好，前文就提到，咦，究竟你喺度做咩呢？佢喺度玩嘅時候，其實你可以有好多個角色嘅。你可以係唔理佢，由佢自己玩，你會擔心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，我覺得最好嘅角色呢，其實就係觀察。你望住佢，你睇下佢有啲咩，做緊啲乜嘢呢？不時佢自言自語，係咪啊？佢講緊啲乜嘢呢？我覺得自言自語嘅，其實我哋，你有冇擔心唔知佢講啲咩？自己喺度講咩？跟住你行埋去咯，跟住佢會點啊？佢又怕醜嘅笑啦，係咪啊？OK，咁所以啦，你嘅角色點樣去引導呢？咁樣乜嘢係叫引導呢？咁其實呢，原來都有理論嘅。我記得好耐之前去讀 play 嘅時候呢，媽咪就問我：你今日返咩學啊？讀咩啊？你而家又讀 play 咯，玩都要讀嘅咩？玩係與生俱來嘅，但係如果你要控制人玩呢，就係要學下啦。咁咩叫引導呢？咁呢個係源自英國嘅一個理論嚟嘅，就係話你最緊要係要乜嘢呢？保障佢安全。Number one 啊，即係你唔會俾啲利刀啊、尖鉸剪啊佢玩噶嘛，係咪啊？雖然我都有條片，就我細佬咧用把好尖嘅刀叫佢切菜，咁啊呢個又會牽涉，其實我都好想放上嚟嘅，但係咧嗰個就會即係嗰個又係一個小朋友，你會好見到佢自己個風險管理啊，即係佢自己都驚一驚，係有啲位 OK。然後俾咗呢個環境佢之後咧，退後一步啦，你望下，咦 work 唔 work 咧咁樣？嗱，頭先我講話唔理唔係完全唔理啊，而係有意識嘅唔理，即係你知道自己唔理㗎。你並唔係放低咗佢之後，你走咗去煮飯，完全乜都唔知。可能你喺張餐台嗰度搣緊豆。但係你都會望住佢喺度做啲乜嘢，嗰一種嘅唔理 ，OK？咁所以我哋主要嘅原則咧就係佢知道自己想點，多過你知道佢想點 ，OK？Well， 自由嘅選擇比我哋叫結構化嘅活動。咩叫結構化活動咧？同樣是玩 Lego， 我玩 Lego。不過我跟住個圖咁去砌，咁呢個叫做結構化 ，OK？ 因為佢有嘢要跟住，我跟住先至砌到個城堡㗎喎，係咪啊？咁如果我唔跟住呢，可能我淨係砌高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個就係話佢自己選擇，你肯唔肯定佢想砌個城堡呢？我冇買翻嚟呢盒嘢係城堡嚟㗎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可唔可以砌其他嘢呢？有時你會發現有啲玩具呢，你越嚟越大個小朋友呢，有啲玩具買咗翻嚟呢，似乎係老公同埋你玩多過佢玩，係咪？你就好緊張咁砌呢粒啊，嗰粒啊，嗰粒啊，呢粒啊，係咪啊？之後佢就可能自己喺隔離自己又砌到好高啊，或者排到好長啊。小朋友通常係乜嘢啊？高同埋長 ，right？ 跟住你就話：你嗰度有冇嗰粒啊？嗰粒俾嗰粒我啊！你投入緊你自己嘅玩世界，咁所以呢個就係呢個叫自由選擇同埋結構化啦。咁而風險咧都係學習嘅一部分嚟嘅。我諗有男孩子嘅都好清楚啦，女孩子咧佢哋係唔係都係 take 一個風險咧？有時風險咧未必係肢體上，亦都可能係言語上啦、待人接物上嘅風險。OK， 咁我哋都會知道男仔同埋女仔咧都真係有學習上嘅唔一樣嘅。OK， 咁所以呢個風險咧唔一定係肢體上。OK， 成人咧應該多啲觀察。咁我哋頭先咧嗰6條片裏邊咧，其實都好明顯見到點解要觀察啦。係咪你會開始發現到？咦，你見到分零鐘嘅嘢，點解我會變出10幾20分鐘嘅解讀嘅？原來觀察就係諗到好遠咯。OK，
咁當然啦，我哋會見到啦，好多時候咧，我哋都會有唔同類型嘅家長。諗一諗，你係邊一類型？我教你點玩啦，呢個你新買，我教你啊。喂，唔係咁砌啊，唔砌咁砌啊。睇住啲書先得㗎。嗰個圖係寫咩啊？呢粒係黃色定係咩色啊？我聽話，幫我聽過咩色啊？我見過好多時砌 Lego 係咁啦，買火車砌火車軌啦，要跟翻住個封面啦，係咪啊 ？OK， 太危險啦，唔得啊，所以佢就會受限。我哋頭先講咗常規啊嘛，係咪啊？當佢聽指令已經成為習慣嘅時候，佢慢慢你叫佢自己試咧。好多時候家長尤其是去到小學就會話：我叫佢試啊，佢唔試，因為佢冇試過啊，佢驚唔知咁樣得唔得啊 ？OK， 好記得咧，大家可以回想下呢啲事情有冇發生過喺你身上啊？我細個咧，從來咧着衫咧都係媽咪話俾我聽着邊件衫嘅。忽然間有一日咧，佢就話：喂，你去自己攞衫褲着啦。咁我就去櫃桶度攞咯喎，跟住我又唔知道攞咩衫攞咩褲好喎。咁媽咪叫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咪攞咗衫同埋褲着咯。好啦，咁我攞咗出嚟，跟住媽咪就話啦：話咁核突㗎，襯得咁樣。跟住又攞過佢自己個中意嗰啲。我好記得呢件事，因為自此之後咧，我對着衫咧個配搭咧有啲陰影。媽咪每次叫我自己去攞衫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問好多次，我唔着上身住，我要得到媽咪 OK 我先着。呢一個就係講緊嗰個依賴性同埋習慣性，佢有冇啊？我再重申，就係唔係單一性咁樣叫佢要全部自主，而係佢有聽你話嘅時間，亦都有自主時間。故此，佢喺自主時間嘅時候，你就會話啦：哇，你咁長嘅，整到砌到咁長嘅，媽咪就砌緊城堡啦。你喺度做緊啲乜嘢？咩嚟㗎？你覺得佢砌到咁長，如果將啲 Lego 排到好長，或者啲車咁樣連到好長，係做咩咧？有冇問？你知唔知㗎？佢係會答你啲乜嘢咧？有冇問過？佢講咩咧？我侄仔都有㗎。佢個排法咧就係一格貼一格咁排，就唔係屁股車頭咁樣排。點解要咁樣排法啦？日日都咁樣排嘅。咁我就問佢啦，佢就話小朋友排，所以佢唔係咁樣排，小朋友係咁樣排，望住老師講嘢咁樣，係啊。所以冇人得學，可能佢排長係扮緊一條蛇咧，係咪啊？再唔知咯。咁所以就係話，咦，做咩啊？哦，咁樣得唔得？你試下咯。咁啊係咁跌喎，砌唔到高啊，點啊？你咁跌落嚟，我猛整係咪啊？咁啊係咁跌。自主嘅時間咧，我哋甚或乎咧係唔會幫佢噶。咁係乜嘢啊？嚇，係咁跌啊！咁你覺得點樣先可以砌到高咧？我都唔知喎，你覺得咧？係咪因為佢自主時間嚟噶嘛？係咪啊？你想爬到好高啊？我望住你得唔得啊？唔得，你要企去嗰度。咁你會點啊？哇！我會話你都幾霸道喎！咁多度你係要媽咪企喺屋企度望你，咁得唔得？快啲啊！係咪啊？第一次你俾佢嗰個寬限度有幾闊，就奠定咗之後你可以放到幾遠。OK， 第一次很重要。OK。所以啦，我哋透過對比啦，可以感受到，喂，其實你自己中意啲咩方式咧？係咪係啊？注意下佢哋嘅肢體語言啦、表情啦，同埋投入程度，呢一啲全部嘢係全部啊！我哋頭先睇嗰6條片，每一條片，我哋由佢眼神、出
嘅第一下聲，我哋都已經有解讀啊！開門嗰度佢係撳落嚟啊，剔上去啊，定係拉啊？佢有冇用力啊？佢隻腳有冇隨住個門閂嘅時候身後啊？呢啲全部每一秒啊，都係會有解讀喺裏邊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所以咧，引導者咧其實就有好多原則啦。今日都有嗰張卡仔咧，可以帶翻屋企咧，就係講下呢啲原則係乜嘢。首先，我真係好似幼稚園咁啊！我好多時候叫你點樣啊？快點嘴，係咪啊？快啲，同埋唔好收埋佢吞翻落個肚度先。OK， 望下佢做乜嘢，望下佢。然後你想講嘢，唔好會變成乜嘢啊？你覺得咁樣啱唔啱？將佢化為問題。OK， 跟住佢咯。咁你可能會問啦，哇，跟住佢，我有時唔想跟住佢，我覺得佢玩啲嘢好無聊、好悶啊。會唔會啊？諗一諗，佢有冇陪過你行街市啊？有冇陪過你去超級市場啊？佢有冇陪過你行下 shopping 啊？你係咪陪佢少少唔得先？係咪啊？OK， 好相對噶嘛，係咪啊？佢都有陪過你，佢有冇陪過你飲茶？小朋友好驚飲茶。OK， 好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下佢嘅興趣，等佢帶領。OK， 然後就係諗下，咦？唔係控制佢，你話你想要膠紙啊？咁睇下有冇咯。你要屌，你覺得點樣可以整埋佢一齊啊？媽咪就有膠水，有膠紙，你想要邊樣啊？兩樣都好似黐黐地，可以黐到啲嘢嘅咁樣。好啦，過程你做試咗好多喎。你想砌10嚿積木，你想砌10嚿，但係你而家砌到5嚿都好犀利㗎啦。睇下聽日會唔會多過今日一嚿咯？係咪啊 ？OK。咁所以咧，呢度都有一啲嘅事例咧，就係話，咦，我見到你呢個咧係我常常聽到，所以我都 include 喺呢度嘅。有啲小朋友咧，你會見到佢常常可能求其有顏色，全幅畫都係一隻色，跟住你就好猛整啦，開始咁可以用幾隻色㗎？呢個都我常常聽，喺幼稚園都有㗎。OK。咁我就話：咦，我見到你淨係中意用黑色喎，點解你中意淨係用一隻色嘅？因為我媽咪會睇住我侄仔做功課㗎嘛，有顏色，佢成日都會好緊張，太陽要係紅色、橙色或者黃色啊，咁好似又黑太陽喎，佢就問：咁點解你唔好用呢色啦？拆咗呢個佢好唔好啊？我都係問佢啊，係咪啊？功課咁辛苦做好，就拆咗佢。問下點解你想用黑色啊？咁佢就話：我今日想用黑色，冇原因㗎，係咪啊 ？OK， 喂，點解你成個衣櫃、你成個梳妝台都係同一隻顏色嘅唇膏嘅？我中意咯，係咪啊？嗱，常常咧，我發現呢個方法好有效㗎。當你喺度諗點解小朋友成日都嘅時候，你就會諗下你自己有冇啲嘢成日都係咪啊？你當你有咁嘅諗法之後，你就唔會覺得自己嘅小朋友好奇怪或者唔啱，係咪啊？選擇顏色、唇膏顏色、你衣服中意嘅顏色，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 preference， 係咪啊？好啦，呢度冧咗落嚟啦，有冇啲嘢可以實啲啊？咦，喂，你好中意玩呢個咁喎，你仲需唔需要我幫你加其他嘢啊？OK， 咁呢個就係叫引導型嘅提問啦。